我哋希望係睇緊殘疾人士嘅 abilities。其實我覺得我哋機構正正嘅獨特之處就係做緊公益同埋藝術嘅工作。坦白講真嘅，一般可能普通殘疾人士嚟講，佢哋需要嘅配套係會多少少嘅。咁可能從公益上面可以即係 support 到我哋去有一啲嘅資源，令到我哋嘅工作會做得暢順啲。咁但係同一個時間，我哋就覺得藝術就正正一個好好嘅途徑，去到將大家去 connect 連接埋一齊。咁唔需即係嗰個藝術就會打破咗一個係咪殘疾人士都唔重要嘅界線，令到我同你都可以透過藝術去到對話嘅。而家就係其實我哋做緊嘅工作咧，唔係淨係俾公益或者一個公益嘅事業，而我哋相信殘疾人士佢哋都喺藝術裏邊進心嘅時候，其實佢哋可以 contribute 翻俾個 community。我哋覺得呢啲係重要，大家望到嘅公益嘅背後，其實我哋都努力緊，令到佢哋可以慢慢去到 serve 翻個 community， 都係即係我哋期望希望見到嘅嘢咁樣樣。